就講好長啊！我哋呢個位置 O 唔 OK 啊？好啦，今日咧，我哋開始啦，好唔好啊？好。好啊。好。佢哋唔嚟佢選擇。今日咧係少有雙人互動，咁所以咧，除咗我哋雙人互動之外咧，都同大家互動多啲，好唔好啊？好似有一次咧，咪有個物理治療師係咁叫你哋行嚟行去，咁搞成招咁樣嘅，係嗰個係我朋友嚟嘅，對唔住。咁我哋對話，我哋開始傾下偈先，係啦。不如問下大家今日想聽咩？好唔好啊？係咪冇得大咪㗎啦？唔得，我哋2支咪㗎咋。阿 Pat 心諗點啊？你哋尷尬啊！成點係2個？好尷尬咩？你今日個戲講下碼嘢先啦。今日個戲碼係講尾對尾二嗰啲 feel 嚟，冇人睇。係啦，太過分。我諗我啲同事覺得自己識晒。哦，係。喂，問啦，問下，想聽啲咩啊？佢揀緊，唔使揀太耐嘅阿 Pat。其實我覺得即係喺度聽到嘅都係寶咯，所以乜都得。OK，好 general 啊 ，OK。不過以我嘅經驗就係 ACT 開始咧就咁多人，但係跟住咧3個字之後應該要企喺度。係啊，但係你仲要我講先咯，咪尊重我 out 啲。好咯，佢哋唔笑嘅。我哋度咗。你度得好辛苦。唔係 OK， 但係今日錄影嘅，咁大家俾少少面啊。我哋不如唔好 chat chat 啦，開始啊。開始啦！你有啲 script 嘅喎，你講唔講得出口啊？講得出嘅。嗯。好咯，喂，聽過你升咗職喎。係啊。咁啊。你幾時升啊？我應該 OK 快嘅啦。咁啊，恭喜阿恭喜定先。阿望其實係，即係佢係榮升咗 ACT 最靚女嘅 RD 啦。我諗冇人會反對啦，係咪先？多謝咦，大佬就出嚟就聽到呢句。因為真係。佢時間真係啱。即係我係同王家衛齊名啊！佢係最靚仔 RD。唔係，你係 ACT 最靚女 RD。咁高啊，加埋高啊 head 唔係咩？唔係，你係 ACT 最靚女 RD，我係冇講錯噶嘛。冇啊，加埋嗰個 head 都係啊。唔係，跟住我下一個我要講，下一個就係我咁講咧 ，FWD 佢都係最靚女 RD。如果係50歲樓下組別嘅話，咁你細佬 clarify 過人哋其他幾多歲啊？我度嗰啲嘢已經講晒啦。你今日嘅 sharing 嚟到呢度啦，係咪啊？咁Money 就將時間交俾我啦，係咪啊？係啦，咁啊仲有啲嘢講嘅。好啦。好尷尬成件事。係點啊？仲有咩講啊？係。喂，話時話成件事，喂 by the way， 我覺得 by the way 係幾好用嘅。by the way 就係即係之前講啲嘢，你係可以抹咗佢。咁依家先係講真。喂 by the way， 點解你會做到 PERC？ 點解想做 PERC 啊？其實咧，嗱，我哋今日點解係由我哋2個 sharing 咧？咁就係因為 ACT 咧上年咧有3位 PERC 啦。咁我哋問下好新嘅同事，其實 PERC 即係咩啊？知唔知？係咯，佢唔生嘅。問隔離嗰個啊？隔離嗰個，我成日睇到你啲片嘅。請6個人，係啊，1年裡面請6個人啦。咁如果 ELC 就係1年裡面請2個人啦咁樣。咁上年我同 Money 都係同埋之前 sharing 過 Chris 啦，都係 ACT 嘅 PERC。咁點解會請6個人咧？其實好坦白講咧，摸到我嗰下咧係阿 Wing 抽到架車嘅。大家都知道上年咧，阿 Wing 係抽到架車啦，30幾萬，咁我都覺得幾爽。咁而且其實即係其他 ELC 嗰啲都 PERC 都抽到好多禮物咁樣，咁啊推動到我，因為我自己就即係請人都請咗10幾年啦，咁所以都唔覺得請人好困難嘅。咁呢個就係即係覺得咁其實不如試下做1年啦。咁而同時間咧，其實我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啦，有時 COT 啊、PERC 啊呢啲咁樣，或者 even MDRT 咧，其實都可以係做1年講1世嘅。唔知大家明唔明白？即係好似尋晚咧，我同一位 DD 食飯啊，即係第2區啊，咁佢就話佢同 Coco 傾偈，大家識唔識 Coco 啊？即係而家即係平保一姐啦嘛。咁佢好似第一句咧同你傾偈就問：你有冇做過 TOT 啊？咁樣。
咁跟住佢應唔到啦，但係佢我都做過 COT， 咁好彩佢唔係問我啫，如果佢問我咧，我 COT 都未做過，咁所以同樣啦，其實做一年 PELC 咧，其實我諗喺同事嘅層面啦，或者自己其實都係一個挑戰一個突破，即係我能夠achieve 到呢樣嘢係一個伸展啦，即係等同於做 COT 啊、做 TOT 一樣咁樣啦。咁啊，我好認真答啊，咁 Money 又講下點解做 PELC？點解做 PELC 其實同我做數差唔多，都係做下就做到咁樣啫。即係我做 PELC 其實都冇一個難聽到粗口。唔係年頭我真係冇諗過做 PELC 嘅 to be honest。全公司第一都係但係你定啲先。Not on purpose。唔係唔係 PELC 嘛，今日講年頭係冇諗過做 PELC， 但係咧你請咗一個，跟住你就想做 ELC， 你請咗4個，跟住你又想做 PELC， 咁你做下咧就做到㗎啦。即係我覺得即係你要有個務係 keep 住做呢樣嘢 ，PELC 係有結果嘅，未必係個目標嚟嘅，係咪？係咪？咁即係我講得好好啊！我就係以目標就諗下點做，佢就係做下做到，咁咧就係聽下我哋點做到咯喎。係啦，咁我又講下啦，點解今日係我同佢咧，而唔係我同阿 Chris 咧 ，Chris Chow 咧？因為我聽講你條 team 係重女，但係點解今日冇嘅？哦，喺度啊！係嘛？啱望啲女係咩啊？翻緊嚟。哦 ，OK，咁啊第二個原因啦，第二個原因其實我同佢有個組合嘅，係啦，大家知唔知我同佢組合？你開始個廢話含量有啲多啦，係嘛我驚大家會離場。係啊，開始多人啦，我哋而家 OK。即係你係做緊咩？抌時間。好。係啊，其實我哋嘅組合名咧係 Double M。好老土。係啦，Double M。好唔正經。OK，咁我哋不如下一 part 啦。係咪嚟啦？我要講翻啲台詞啦。係。有 By the way 啦，喂 By the way。你做咁多台詞咩？冇啦，喂 By the way，我哋唔係咁樣講棟篤笑就完㗎啦。唔係，而家開始入正題啦，開始多人啦。好啦，咁咧就首先咧就會由我開始講少少嘅咁樣啦。咁啊，我哋咦咁係點啊？自己撳。你出咗鏡頭，我哋唔好行。自己撳，你個係咪有個 remote 㗎？咦，我講未咧？你講住先啦。係我哋喺我度原來。黐線啊！誒，部機試下。得唔得啊？ OK。係啦，好啦，咁咧就介紹下我自己啦。咁其實喺呢個行業咧都好耐歷史啦，係啦。咁咧就係05年開始啦，做銀行嘅。咁然後就係15年咧就同 ACT 一齊嚟咗呢一度啦，嚟咗富衛啦。咁啊之前其實呢個係可能有參加 Manager Day 都見過呢一個嘅即係資料啦咁樣。咁其實咧咁多年嚟咧我都比較主力啦，同埋中意去帶 team 嘅咁樣啦。咁舊年咧其實條 team 都有一個幾大嘅突破啦，咁啊一直其實早幾年咧 team size 都係可能70-80人或者60-70人，一路每年咧10個8個咁樣增長。咁舊年咧就有個比較大嘅突破啦，入咗43個人嘅，咁分別咧由18個 teammate 去請翻嚟嘅。咁當然我自己就 PELC 啦，啱好6個啦，咁而中間就會亦都加有13個 ELC，咁就即係全民一齊請人個氣氛咧，舊年係幾澎湃嘅。係啦，咁咧就上到去依家嚟講個 team size 由80幾人咧上到135人啊咁樣，咁亦都其實講真咧帶咗 team 咁多年咧，一直都好想個團隊有100人。以前嚟講咧都係一個 dream 嚟嘅，係啦，即係我諗唔知 Sonic 會唔會有呢個想法啊咁樣。咁咧諗咗好耐，咁就終於舊年咧其實係好快地過啦，仲多到我都有啲唔知點咁樣，點算啊咁樣，咁多人咁樣啦。咁的確係嘅，咁呢個係大概少少嘅舊年嘅少少嘅成績啦咁樣，咁跟住咧就講我自己啦，咁其實我自己咧頭先講咧一直都係比較中意帶 team，咁因為一直咧我自己都唔係非常之嚮往或者好叻去做即係一啲簽單嘅嘢，咁我係冇做過 COT、TOT 啦，只係做過 MDRT 咁樣啦，咁但係咧我一直都好 believe 咧請人帶 team 呢一樣嘢嘅。喺我自己一直個 philosophy 裏面，咁啊就你話喂有咩原因啊？咁我想今日大家咧坐低都去 review 下。我諗今日坐低得嘅其實應該90%你都真係想 build team 先喺度噶嘛，應該唔係純粹係支持我哋兩個咁樣啦，係啦。咁咧都可以諗下啦，其實你帶 team 嘅動機係乜嘢？因為我想講一個第一個點咧，就係其實公司呢幾年咧出咗好多 incentive 去鼓勵你請人咧，都係啲好短線嘅嘢嚟嘅。包括唔好過去睇呢個住，咁咧就包括係可能北京啦，去北京啦，去西安啦，或者請一個人有5000蚊啊、8000蚊，其實都係啲好短期拱你去喐嘅嘢。但係我覺得其實背後你能夠成功請到、留到佢帶到，能夠可能成為到 manager，其實背後需要嘅係一個好長遠嘅
一個信念同埋底氣嘅。咁我覺得我同 Money，我冇問佢啦，但係例如話你見到佢起好多醫療單，跟住有好多被動收入啦。其實請人你話長遠一個收入，我諗在座有啲可能 BM 啊或者 UM 嘅喺度，你哋帶同事嗰啲收入被唔被動啊？即係明唔明我問咩？即係佢簽單，你使唔使？你係咪可以完全唔理啊？唔反冇唔應嘅，係啦。咁應該嘅反應就係唔係啦，係咪啊？即係我意思係話，其實如果你個同事其實佢仲係新新地，其實你係花好多時間去幫佢，然後好啦，佢做完一大紮嘢之後，其實你得出嚟嘅收成唔係好多嘅啫嘛，可能係1/4、1/5，咁你會覺得喂，咁不如我出去簽單啦。咁所以呢件事咧，其實係好長遠嘅事情。咁所以今日如果你好想喺度呢個平台去發展你嘅團隊，其實好老土地講，你真係要諗好長遠，或者你去付出一啲嘢，你去建立一啲嘢，可能要去到你嘅 teammate 係成為 AM 以上，你先開始係放手咯。認唔認同啊？或者佢先可以自己管理條 team 嘅時候，你先可以真係有真真正正嘅被動收入嘅。咁當然我所謂嘅標咗咁耐，即係深耕咗咁耐，咁就梗係開始有被動收入。咁但係都頭先講咗都係以10年咁樣計啊嘛。咁所以即係俾大家睇就係話，其實真係一啲長遠啲嘅想法啦咁樣。咁我初初點解會想帶 team 咧？就係中意一班人做嘢啦。即係我係一個我係 ENFP 嚟嘅，不過近來就有少少轉咗 T 咁樣啦。咁所以我係中意一班人啦，一齊嘅話好開心咁樣啦，甚至即係可能睇啲同事踢波啊、打波啊，我以前會咁樣做嘅，都覺得好開心啊！一齊去 camp 啊，去長洲塘福咁樣。對於啲年輕人嚟講，係咪唔知咩地方嚟㗎？我哋以前去塘福嘅去 camp，唔知咩嚟啊！而家你哋去深圳㗎嘛，即係如果去玩係咪？係啦，咁所以一個利己嘅原因就好中意一班人做嘢啦。咁頭先講啦，長遠你會有真正嘅被動收入，即係話，例如好似我咁樣，喂，我唔會有能力年年都 COT、TOT，咁但係我諗而家我個被動收入，即係我諗每一年都會挨近可能 COT 同 TOT 嘅水平，咁就係因為你建立咗一大班嘅團隊，而佢哋亦都成為 manager， 係咪？咁呢樣嘢係長遠大家要去發展嘅咁樣啦。咁同樣咧，我覺得呢件事都係利他嘅，即係等同於其實我哋公司最強嘅 medical 啦，我諗在座都做好多噶嘛。其實大家覺唔覺得做 medical 有時都有少少似做義工咁樣噶嘛？即係 ACT charity 咁樣嘅，係因為佢哋會 claim 好多錢啦，係咪？咁然後又好好啦個 plan 係咪？好易 claim 到啦。咁我覺得其實帶團隊請人，我唔知你有冇諗過係利他，定係你能唔能夠做到利他？唔知你哋明唔明？即係你叫咗佢入嚟，你昆咗佢入嚟啊？定係其實你俾到一個好輝煌嘅事業佢？咁喺我自己嘅 history 裏面，我比較好彩嘅就係咧，我好多 teammate 入到嚟咧，佢唔單止係即係有一個自己嘅 career 啦，我都睇住佢哋結婚啦，同埋我都幾多 teammate 咧，我喺大即富慧 sharing 都講過，我都幾多 teammate 喺度揾到另一半嘅。即係如果你哋睇翻個 track record 係啦，咁咧咁我都覺得好得意啊！如果我當日冇請佢，咁今日又會唔會有？即係呢個小朋友就唔存在㗎咯喎！即係新年嗰啲 BB 啊，即係有時會咁樣諗，覺得好得意係啦。咁所以利他嘅意思就係你有冇呢個承擔係你嘅同事入到嚟，你真係負責佢嘅 career，令到佢可以例如買樓、結婚、生仔。都喺呢度，或者呢個 career 係俾到佢。咁今日唔好意思講得有啲沉重，即係呢個責任係幾重嘅。咁大家 ready 唔 ready，或者有冇全力去真係做呢個 support 咯？咁呢個就係嘅分享啦咁樣。咁所以係啦，提升同事嘅家庭生活質素。例如話有時見到啲 teammate，咦佢喺呢一度揾到自由、揾到時間、揾到錢之後，佢可以帶佢爸爸媽媽去旅行啊，帶晒成個 family 去旅行。咁呢都係一啲我自己好中意見到嘅畫面，同埋即係 out of 咗就咁去簽單啊、揾錢啊咁樣咯。咁呢啲就係即係我一直好期待嘅畫面啊咁樣啦。咁所以都有少少係你可能覺得阿媽係女人咁樣。咁所以咧，我好快咧就會跳到嚟一個位，就係因為在座我知道有啲比較新嘅同事，我想問邊位係入咗職1年以內，可唔可以舉手啊？係或者未入職啊？都幾多喎咁樣啦。咁咧就阿 Pat 係咪可以遞一遞嘅？可以。係啦，咁我咧就想
同大家即逐個咧去 go through 下我呢6個請人嘅 case 啦。咁希望大家喺請嘅裏面咧，我會將一啲可能對話啦同埋過程咧話俾大家知。咁咧就想大家咧去即都諗下啦，我有冇咁樣做咧？或者有冇啲咩我係冇做到嘅咁樣啦？咁大家見唔見到即係 Astron？ 大家知道我條 team 係Astron 啦。咁所以其實我哋 team 啲人咪太空人咯咁樣。好啦，咁6個太空人點請？咁咧呢6個人咧分別第一個咧係嚟自 JobsDB 嘅。咁我諗在座或者ACT 咧一直都好叻用 JobsDB 去請人。其實我唔係好叻嘅，點樣唔叻法咧？我上年原來我尋日叫 PA 數過，我上年其實 in 咗30個人，但係我只係有1個人係由 JobsDB 去入職，所以係一個燒錢嘅工程嚟嘅。係啦，咁所以即係亦都咁講啦，當然會可以入到。咁呢個同事最後佢其實係一個 ING 啦，咁但係就因為我特別中意一啲講到廣東話嘅 ING， 好合理啊，係咪？就可以同佢講廣東話啊嘛，佢聽普通話又冇問題，又有國內市場，咁所以呢個入嚟嘅都係講廣東話啦。咁而佢其實你話請佢咧係冇技巧嘅，因為咧佢係一個自己上完 OP 上完堂，佢覺得 OK，佢自己揾翻我話我可以入職啦，應該點做嘅人嚟嘅，咁所以純粹就係 number games 咯。咁我想同大家分享，有冇聽過咧？其實揭 pair 牌，好似其實早幾年咧，ISAC 咧，即係 BC 嘅 ISAC 啦，佢一次都問我其實你點樣請到 Carly 咁樣啦？Carly 未上個月都分享過。咁其實好簡單，其實就係揭牌咯。揭牌唔知大家明唔明？即係好似揭 pair 牌，我問你喂，點解你會揭到隻紅心煙嘅？其實咪就係我一路揭咯，可能揭到第35隻先至係，或者第51隻先係。我可能比較好彩啲，我揭頭幾隻咧就已經係有啲俘虜啊咁樣，係啦。咁所以其實呢個係我05年嘅時候，我嘅 trainer 已經咁樣教我㗎啦，喺匯豐嘅時候，即係佢話其實你做生意又好，請人好，都係揭牌嘅啫，都係 number games。即係今日你揭嗰隻牌唔好，唔夠多啊，係啦。所以其中一個 PERC 點解我覺得做嘅原因咧，係因為我真係試過有一年咧，我係 ELC 啦，但我請嗰2個同事係冇 production 㗎，佢只係幫我入咗2張單，然後支持到我去北京，送咗個 trip 俾我，冇 production 會唔會啊？有同事入到嚟冇 production， 梗係有啦，係啦。咁但係今年我請咗6個人嘅時候，我其實係一路去到後面，我就可能請到啲真係有心做嘅人。咁我都好慶幸就係我 declare 咗6個咯，因為如果唔係，其實我請完2個我又停㗎啦。即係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咁嘅心態，即係覺得ELC 我咪請2個咯，又去旅行又唔知點有錢分咁樣，咁然後就夠啦，咁我又繼續跑數啦。咁但係其實原來個 stat 話俾我知係唔夠嘅。係啦，你越多人你先會越多選擇，就係你揭多啲牌嘅道理咁樣啦，係啦。咁好啦，呢個好簡單講咧，就係你見到其實好自然地係一個 ING，咁但係咧去到最後啦，其實都幾開心啊。咁我覺得呢2個就係第一就係佢其實都攞咗舊年我嘅新人嘅 champion 啦，係啦，呢位 ING 嘅同事。咁而隔離呢個咧，你見唔見到係咩嚟㗎？互動下，呢2支係咩嚟㗎？酒嚟嘅係啦，坐第一行嘅同事驗眼啊，係就睇到啦。咁其實即都好開心啊！佢就喺家鄉嗰度咧，佢自己釀嗰啲酒啦。我即刻幻想係咪有用腳踩，即係會釀咗啲酒咁啊，特登拎嚟送俾我咁樣啦。咁就都好開心，因為都想講就係即都同我同事係建立咗一個幾深嘅關係。咁或者例如好耐冇打俾佢啦，有一次我打俾佢都話：我聽到你嘅聲音覺得好溫暖啊！咁啊，你知內地人會比較 expressive 啲，咁我都即係好開心聽到。咦好啦，咁我就大概講咗個故仔啦。我可唔可以訪問下1-2位同事？你聽到啲乜嘢？有啲咩係你冇做到嘅？唔好意思，你先。打電話。打電話。好耐冇打過電話啦。係咪啊？即係譬如我都有啲唔係成日翻工嘅同事㗎嘛，咁即係可能請咗翻嚟，咁有 WhatsApp 有 WeChat，我都有一個類內地嘅同事啦。類內地。即係類似。印度其實。佢係香港。印尼。冇永居，但係已經喺香港10幾年，有埋結咗婚生埋小朋友。咁但係我真係好耐冇打過電話俾佢，我琴日 WeChat 咗佢1次啦。因為我平時就會 WhatsApp 嘅，佢喺香港嘅，咁但係咧佢都唔係好覆嘅。咁我琴日 WeChat 咗佢之後，即刻覆我機。咁我覺得頭先你講話即係打電話俾佢啦，即係我發現我自己真係好耐冇打俾我啲 teammate 啦。係啊，其實電話係有溫度嘅，係有溫度。咁我自己都會 keep 住有時電話傾下偈或者關心下咁樣啦，keep 住有溫度。好啦，問多位啊。
呢個 case 聽到啲咩係可能你冇做到，或者你可以做多啲嘅嘢。護士哥哥，護士哥哥你好啊。乒乓波教練。都係打電嚇抄翻。可唔可以講第二個 point 得唔得㗎？即係就係可唔可以講多次？個問題你我做咗啲咩係你冇做到咯？即係而我請到呢個人，即係如果簡單啲講。諗完一陣先答你。哦好啊，咁。冇做 JobsDB 咯。哦係啦，亦都冇 in 30個人，即係 number game 生。個成本都高㗎，而家呢個階段未必做到。即係冇揭牌咁樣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啦，我其實一直 throughout 舊年我係一直有 interview 㗎，咁但係其實都只係有一個係有 JobsDB 入。好啦，咁第二個啦，呢個咧就好快講嘅，點解咧？因為呢個 super warm 咧，有冇人知係邊個啊？阿直一定知，係 Daisy。係丈夫啊，係啦，呢個係我老公嚟嘅。咁嗰陣時咧，點解會入職咧？係啦，其實就係咧，點解又出呢張相咧？就因為我想追呢個廣告啊！你哋記唔記得嗰陣時，即係多謝阿 Pat 諗咗呢個 game 出嚟啦，就我哋要追地鐵廣告啊！咪咁，但係你 execute 呢件事啦 ，OK， 係啦，咁我真係我都想上廣告，即係雖然我一把年紀，但係我都即係覺得好難得啊呢個機會，咁我真係直接就係同我老公講，喂，你係時候啦入職，國家有任務俾你咁樣啦，咁我都即係 enroll 咗一段時間，咁同埋當時亦都配合翻 ERC 啦，其實會有一個月糧啊嘛 extra， 因為我係 ERC 係咪？咁而且咧亦都同時間都有一個好 solid 嘅原因嘅，就係亦都多謝大佬啦，因為佢成日好似傳教咁樣叫大家做 premium financing， 亦都叫同事自己做噶嘛，因為代分份傭就好數，同埋個 break even 勁快啦。咁於是我就將呢件事就同咗我老公講啦，咁於是就入咗嚟。咁呢個咧就唔訪問啦，因為冇咩好訪問嘅，係啦，係啦。咁就呢個就係第二個啦。咁又幫到我咧，你想唔想答啊 Minky？ 係啦，呢個就係未有啫，係啦，傻豬，係啦。好啦，咁同埋都可以係係啦，同性都得嘅，我哋好接受，係啦，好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最後第二個請咗嘅生嚟啦。咁我哋第三個咯，第三個呢個就比較特別啲啦，亦都可能好多人聽過我分享啊。呢個咧係嚟自 Facebook 嘅，我先俾大家睇下，其實就嗱我揾翻出嚟，因為我揾佢個名咧，我已經揾得翻啦。Exactly 呢個 message， 我好想請人嗰陣時，你見到4月幾？今年好想做 PERC， 咁我要同自己講要用唔同嘅方法。於是我見到呢個咁嘅 message， 跟住我撳入去佢個 profile 啦，見到佢有300個朋友同埋真名嚟嘅。你知唔知有啲假名㗎嘛？同埋開個假 account 係即係 KK 園咁樣㗎嘛？係啦，咁我 make sure 佢唔係啦，因為佢有300個朋友，咁我就 DM 佢，真係直接。咦嗱，係啦，我俾個 DM 你睇，見唔見到啊？睇唔睇到啊？我而家團隊帶緊80人啦，大部分都係後生90後同00後啊。如果你想，因為佢係好細個㗎咋，01年啊，係啊。如果你想做 part time 都可以考慮我出嚟傾啊。咁佢話你係咪 FD 啊？係啊，跟住佢話我哋下個禮拜二會上去鰂魚涌 office 可以傾埋。你見另一條 team 係啊，你見完佢見我啊咁樣。好啦，咁大家都知見唔見到啊？係啦，我約佢4點半啦，結果咧佢唔知6點幾先出現嘅，即係佢喺俾人喺上面15樓咧困咗個幾兩個鐘嘅。有冇聽過隔離？係啦，咁即係邊條 team 係咧？有人嗌咗個 team 名出嚟，我就唔重複啦。係啦，咁啊俾人困咗個幾鐘，咁於是佢落到嚟咧，其實大家都知我仔成日催我翻屋企㗎啦，係咪？咁佢其實等緊我翻屋企食飯啦。咁我大概咧其實見咗佢半個鐘頭至9個字，我就係我叫佢走嘅。我話唔好意思，我要走啦，因為你今日太遲先落嚟。其實咧我都想講呢個係一個能力。就係我用半個鐘至9個字嘅時間，我已經 show 到俾佢睇點解佢要入嚟 ACT， 點解佢要跟我。咁我其中一個有一啲嘅 slide 去講啦，係咪我條 team 有咩 support 啊，或者等等。咁我其中有用咗10至15分鐘咧，我係教佢保費融資嘅，因為正如頭先所講啦，大佬係嗰期宣教啊嘛，咁啊保費融資好正，咁我用10分鐘教佢，佢當時個反應係話哇好清楚啊，因為我一直都想學，但係冇人教到我。然後佢亦都問佢話點解頭先上面嗰個人個幾鐘都冇同我講保費融資？我話唔知道，可能佢唔識。係啦，咁佢就覺得我好教到佢，而佢其實好快都覺得我係比較有經驗同埋幫到佢嘅。咁而咧，好啦，咁呢個就係嗰個人啦。咁佢其實係一個local 嘅大學畢業生嚟嘅，即係唔係流嘅咁樣。咁好啦，翻去啦。好啦，第一次聽到啦，其實我就喺公司見咗佢9個字，我就叫佢走啦。係啦，唔好意思。
傾完㗎啦，我同你。好啦，呢個咧，我想俾大家可以參考下嘅。第二次見佢嘅時候咧，其實我係約佢上去HKMC 嘅 seminar， 嗰次應該係阿公搞嘅，即係公司搞嘅。咁我唔知咧，大家會唔會咧用？你有冇睇到頭先我第一個係叫咗佢去邊嘅？張華呢個咧，我叫佢 HKMC seminar。呢個咧，我成日想同大家講咧，大家要好靈活，識得運用呢啲公司同埋 ACT 嘅工具去幫你請人。我諗可以用到出神入化嘅，即係任何一個工具我都係用嚟 recruitment 嘅。即係 HKMC 人哋叫銀髮族去噶嘛，係咪 Christy 嗰啲？係我係叫個 recruitment 去嘅。點解啊？喂，你見到幾多人上嚟？呢啲全部都係客啊！跟住咧，你使唔使簽 life 單啊？唔使，你 refer 佢去按層樓俾政府，你有錢收。你哋知唔知㗎？我哋有 recruitment fee 㗎嘛，咁你有冇將呢樣嘢話俾你嘅 recruit 聽咧？嗱，咁佢嗰日上到嚟咧，基本上我本身係諗住同佢傾第二次嘅，即係入職嘅細節啊，因為有 competitor 㗎嘛。咁但係其實嗰下咧，佢睇到咁嘅場面啦，咁佢亦都睇到我某啲 teammate其實就企咗喺度等啲客嘅，即係企咗喺後面。佢又係問咗我一個問題，其實佢好似成個好似教育電視嗰啲人咁樣嘅。我點樣先可以做到企喺度嗰啲人？係啦。咁於是咧，佢同我入咗間房，我哋入房傾啦，因為人哋出面講緊 seminar 啊嘛。其實佢已經拎晒佢所有嘅 document 出嚟。我話咁其實唔使傾啦，我直接幫你填啦咁樣。因為我又係趕住翻屋企食飯咪，填完就走啦咁樣。咁所以有時咧你要 lead 住佢嘅，係啊，即係 lead 住個同事。咁當然唔係話夾硬夾佢啦，而係有時唔需要好似你個位俾佢低去。我唔知有時有啲 teammate 係好似 sell 佢入嚟咁樣。因為其實你係俾緊一個 career 佢，或者一個平台，一個好自由嘅平台俾佢發展，一個收入無上限嘅空間，而且我亦都有一個底氣俾好多嘅 support 佢啊 even 佢喺屋企，咁所以我覺得我係俾緊機會佢嘅。好啦，咁於是咧有個特別嘅呢個同事仔咧，佢好搞笑，雖然佢係 slash 啦，但係佢自從有咗職之後咧，佢係做 recruitment 嘅。因為佢知道請人係有錢收喎，舊年同今年都有啦。咁佢其實做咗幾個 recruitment， 好得意咧。有一個 recruitment， 我同佢一齊 zoom。佢係一開始佢已經識得同我介紹整合咗，佢話點解我會入 Astro 呢條 team 咧？我覺得呢條 team 有幾點係 impress 我同出面唔同嘅。佢整合翻出嚟，即係佢話嗱，第一點咧，佢哋嘅客路咧就係咁啊。第二點咧，佢哋係識做保費融資。第三點咧，佢哋識啲咁樣喎。咁我好開心嗱。最後咧，嗰個人冇入到嚟，咁佢大概做咗2-3個 recruitment 咧。啱今年我收咗一張 form 啦。即係話佢成功 recruit 咗一個新人啦。好啦，呢個 case 請問大家聽到啲咩？你冇做到嘅？你頭先同我諗嗰個咧 OK。就係可以主動多少少咯，即係例如 George call 嘅時候可以幫我嘅 manager 整合翻，同我 friend 講翻，即係點解會入呢個 team， 會更加有說服力咯，即係俾佢自己講更加有說服力。好啊，我哋再訪問多一位啊，可能係啊，聽到啲咩？你冇做到？我覺得有時好似我哋話真係要 lead 住個同事，咪翻轉俾佢，佢覺得佢唔想做嗰樣嘢就由得佢咁樣算。呢樣嘢我係要拿捏不過。係，同埋對自己同埋 ACT 有信心咯。係啊，因為就算有 recruiter 都好啦，其實即係你聽唔聽到我真係好串，可能佢唔識教你啦咁樣。係啊，同埋咧睇下先，呢個喂好啦，我想講一句宣傳一下，見面到呢度，我係14樓，係 FWD 最大條 team， 見面到呢句説話，見到請大家努力啦！如果我哋今年再唔努力咧，呢句説話講唔到㗎啦。我哋曾經係 FWD 最大條 team 咯，可能請大家努力啊 ！ACT 1000啊！好啦，第4個同事啦，咁下半年啦，咁其實第3、第4個咧，我係呢個咧，呢個同事比較特別就係佢今日喺度嘅，雖然我唔知佢接唔接受到我一陣訪問佢，係啦，咁呢個同事係嚟自咩咧 ？BNI， 大家知道咩係 BNI 啊？我朝頭早7點嗰個啦，咁想講咧，有冇人係去過 BNI 做 guest 㗎？即係入個會或者做 guest？請舉手，我諗都唔少㗎。係啊，唔少啊，係咪？如果你未知，可以即係問下。咁一個朝頭早7點 business working networking 嘅 team 一個 group 啦。咁其實呢個我係點樣嚟咧？我係冇入到會，我只係去做 guest。
咁但係嗰次首先你哋知唔知你有個唔知10秒定20秒嘅介紹自己㗎嘛？即係我係嚟自富衛保險嘅，我係乜乜乜乜乜大家可以俾啲咩 refer 我咁樣嘅。咁我就係用呢一個 interaction， 然後咧我喺幾個月之後收到一個電話，嗰個電話好搞笑，佢打嚟係一個 medical centre 嘅老闆啦，佢打嚟佢話你記唔記得我啊？我係嘟嘟啊，我跟住其實我唔記得，跟住我靜咗，佢話你應該唔記得我㗎啦，不過我記得你啊，我有個人想入富衛，我想 refer 俾你，好似詐騙咁樣又係，但係我到嗰刻我都唔知佢係邊個，咁我問我點識你啊？咁佢話 BNI。係啦，咁我都要 check 一輪咁樣啦，咁應該係真嘅呢個人咁樣，咁然後我就即刻話其實佢禮拜3揾我咁樣啦，我話聽日其實我條 team 咧喺1881有個 happy hour 嘅 event， 因為佢個診所喺旺角㗎，我話你可唔可以約嗰個同事一齊嚟飲嘢啊咁樣，咁於是乎我又係大概同佢傾咗45分鐘啦，嗰個同事接唔接受到我訪問啊？接受到啊，係啊，後面淺色褸個位，係啦嗱，我用咗45分鐘同佢傾，介紹富衛造星啦，同埋呢度嘅配套，可唔可以呢位同事分享下你覺得你嗰下聽咗啲乜嘢？點解你好似聽完嗰下已經決定係入嚟㗎啦？係啊，唔係我覺得第一次見你啦，但係覺得你好實在啦，好踏實啊，同埋講啲嘢，我會覺得我跟你冇錯，因為其實我之前去過幾間公司咧，我跟嘅人咧係我學唔到嘅，幫唔到嘅，咁跟住我同你傾偈傾咗大概半個鐘頭到，其實我嗰陣時已經係諗住你可唔可以有啲可能因為佢哋可能覺得即係學唔到啊？有冇啲某啲説話或者某一啲配套，你覺得呢個係好實在係幫到我？咁你當時就同我講話最大嗰條 team 啦，跟住同埋會你當時邀請我去頭先嗰個張華。嗰個東莞嗰度啦，咁我跟住就會有興趣想聽下，咁跟住你用咗嗰啲頭先嗰啲方法。即係我已經 lead 住個同事咧係有 next step 嘅，有時大家都諗一諗咯，係啊，即係個 next step 同佢一齊做啲嘢，咁因為佢話佢有啲內地嘅朋友，咁我不如我同你一齊去張華，所以好得意啊！佢係未入職，未俾任何嘢，我哋已經一齊去咗東莞個 seminar 咁樣啦。咁佢聽完，咁我都對張華有信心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大致，唔該晒，食下，係啦，咁好啦，問其他同事有冇聽到啲咩係你冇做到嘅咧？或者你可以做啦，正面啲講 ，Days。可以主動擴闊自己嘅圈子啦。BNI 又可以係啦，即係啱啱 Facebook 都係啦，即係上網見到一啲 forum 又好 ，Facebook 又好，其實有好多生意或者會購物嘅機會㗎。咁但係我哋有幾多人係真係會落實行動去把握啲機會，嘗試變成自己嘅資源咧？咁就爭啲行動力咯，可能真係。Yes。係啦，其實我頭先 Facebook 嗰個咧，呢個咧，我 send 咗一個 message 㗎咋，即係你唔好諗住我日日喺度對住跟住喪聲咁樣，唔係㗎，係啊咁樣。好啦，咁跟住第四呢個就係佢啦，即係佢本人都喺度。咁我呢個位好感動係咩咧？你記唔記得上年咪係咁喺個會度派錢嘅？我記得我嗰下攞完咧，我係俾佢嘅，我話你即係俾你啦咁樣，跟住佢好 sweet 咁樣同我分享，你生日啊咁樣咯。跟住就同我 share 咗咁樣，咁呢個係我覺得好 sweet 嘅 moment 啦咁樣啦，咁同埋即係都係一樣嘢就係即係你點講咧？即係我覺得你對佢好，咁佢會感覺到嘅咁樣啦。好啦，咁跟住呢個可能大家都知啦，我創造咗一個recruitment 嘅一個叫做嗰啲叫咩？即係係啦，咁其實由我講緊5、6年之前開始去做啊。咁你問我咧會唔會 share 俾你咧？我係唔會嘅，因為呢個咧係屬於我自己，而我已經 tune 咗我諗超過50次嘅咁多年嚟，即係大概每個月都會 tune 一次。咁我想話俾大家知咧，嗱依家咧啱啱好121頁啦，我區係121啊，即係有121頁嘅呢份嘢，係啦。咁包括呢啲嘅題啦，即係大家可以跟住呢啲嘅方向去做嘅，即係包括 package 啦，佢考試考乜啦 ，career path 啦，點樣揾客啦 ，training and support 同埋公司啊等等嘅介紹。咁 client sourcing 呢個咧係我近年加嘅，因為我發覺我係咁講好多 support，但係冇一啲講客源嘅嘢咧唔夠抽。係啦，咁係加咗落去，咁呢個係大家可以跟住做嘅嘢啦。而我想講嘅嘢咧就係，我開始嘅時候其實呢一個 PPT 都係好 raw 嘅啫。咁所以我好相信一件事咧，就係唔需要好厲害才開始。你開始嘅時候你開始咗先會慢慢變得厲害。所以你必須要去練習，係啦，願意去開始，願意去嘗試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去到呢度啦。咁我好快去到第5、第6個。唔
已經講到完啦，可以。喂，我哋係咪有2集㗎？係咯，係啦。好啦，咁好快講第5個啦。咁第5個咧，呢個人咧係一個 referral 嚟嘅，好簡單咧。我 recruit 佢嘅時候咧，其實係4年前啦，鬆啲仲裝修緊，已經同佢傾過。咁佢嗰時係做銀行，做 banker MPF 啦。到而家咧，佢已經變咗個 crypto 嘅教主啦，係啦。咁我純粹咧係一句嘅啫，就係自由。我就係就咁樣。佢咧揾我 claim 旅遊保險。因為佢係我客嚟㗎嘛，一個旅遊保險嘅客啦，我就咁一句咧，我話你離開咗保險公司，因為嗰時係10月啦，我仲未 PELC 啊嘛，咁你就直接嚟㗎啦。其實我知道呢個人要啲乜嘢，咁我就話不如你考慮下保證唔需你數，我覺得呢個係重點嚟嘅。咁但係咧都係嗰句啦，唔係話入到嚟佢咩都唔做，而係佢入咗嚟之後，我慢慢再去傾，其實呢度有啲咩商機可以令到佢去做。所以佢基本上一上嚟嘅時候咧，其實約咗啦，佢已經係帶嘢上嚟㗎啦。已經係入職㗎啦，咁我又係用好短時間講俾佢知，其實依度有咩配套等等。好啦，咁咧，咁呢個就係頭先講咗啦，係 client 嘅 referral， 係啦 ，client 嘅親戚嚟嘅。最後啦，呢個咧我好想講咧就係 personal observation。咁呢個咧係我哋上 Pacesetter 嘅時候咧，在座啲同事啱上完啦。其實我想大家去開一個咁樣嘅咁樣嘅燈啊，就係如果在座特別你做得耐嘅，我請你係諗 personal observation， 即係喺你生活裡面咧 ，even 你搭巴士啦，其實我試過有一次咧喺地鐵度撞到有個阿姨，佢問我嘢，然後我拉咗個阿姨上嚟簽咗張 MPF 嘅，喺地鐵度見到，係啊，係啦，咁呢個就係你 personal observation。咁如果講唔好咁誇張，可能你按摩啊。即係做針灸啊，嗰個對象啊，嗰個治療師啦等等。咁呢個 personal observation 咧係 BB 展，簡單嚟講，佢係科大嘅學生，因為係我嘅師妹啦，所以好快就 connect 咗。然後我就借助咗公司 ACT 嘅 Happy Hour 啦，邀請佢嚟啦，亦都係 IG 同佢傾偈。咁最後咧，你見到8月 first touch 啦，其實11月 call，我都係10月先揾佢嘅啫。我就係又係同佢講話，咦，其實呢一度一入職就有幾千蚊㗎啦，因為佢大學生嚟嘅啫嘛。咁我就話當然啦，唔係淨係叫你掛個牌嘅，你可以慢慢睇下你自己或者身邊有冇人啱啦，咁你都可以做嘅。因為我做呢一行其實而家都好有自由乜嗰啲好講。咁上到嚟咧又係好快，咁到啱上個禮拜過去咗 BB 展咧，佢已經成為咗我哋 booth 嘅一員啦，即係已經買咗入嚟啦。咁佢亦都做咗好多嘅問卷啦咁樣。好啦。大家有冇聽到呢6個人係嚟自？聽唔聽得出我想講咩啊？係嚟自6個唔同嘅方法。咁今日我想問下大家用緊幾多個方法去請人？岌頭，即係明我想講咩啦？係咪啊？可能你係咁用緊 JobsDB， 或者其實 Warm 大佬都冇啦。我請到今日都係得我老公啫嘛，做最後呢一年係啦，即係請咗好多㗎啦 Warm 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係有我數到咧有8個 sourcing㗎。咁我舊年其實係刻意去儲㗎，我唔知你哋明，我真係喺度儲，即係儲唔同嘅 source 咁樣。咁我真係仲有 clients 我係未請啊，同埋 hobbies 我係未請，係啦。咁即係話其實不如大家去諗一諗，咦，其實我有咁多嘅方法，其實如果今年我要做 PELC 嘅時候，你就諗下用 out of 平時你嘅方法咯，係啦。咁咧呢個就係我主要想分享嘅嘢。咁後面咧應該講唔到啲咩，但係咧我係咪將時間交俾 Money？冇所謂，你講得得 OK。係啊，好啊。好，我哋俾掌聲啊望。你跳翻嗰度得，你 follow 你啊，唔好嘥咗啲。好啊，大家可以 follow 我哋。喂，同埋咧，如果在座咧同事咧係即係AM 啦或者 AD 嘅同事啦，我都好建議咧，大家可以似 branding 下自己條 team 啊，要即係唔單止係好簡單起一個 team 名啦，而係為佢賦予一啲精神啊，即係話我裡面可能係太空人咁樣，咁佢哋諗到太空人就會諗到我哋啦咁樣。咁呢個就係都建議大家可以去諗 branding 自己條 team 嘅嘢，但係時間關係就講到呢度啦。好，我哋俾啲掌聲傳 ACT 最靚女嘅 RB 啦，同埋俾啲掌聲傳富慧最靚女三甲嘅 RD 啦，50歲樓下嘅 B。得啦。好，係啦，頭先我覺得有啲幾得意嘅嘢就係、我都未試過睇 show 係後尾枕位嘅，我諗住我落台啊都係啦。咁第二樣嘢就係我頭先簽嗰張單啦，已經好係啦。咁啊好啦，趁未得未啊？我幫你。好。咁啊都係講住先啊，但係我都要 PowerPoint，我唔係好似阿望咁犀利可以講點啊？我 O 唔 OK 啊？唔係 OK 㗎，OK 㗎。
得就咁啦，開始啦我哋。嚟啊！嚟啊！就嚟㗎啦！嚟啊！我攞翻呢個先。得唔得？好啦，咁啊下半場啦，都係啦，即係我都會快少少講啦。咁大家好啦，咁有啲同事就即係新面頭啦。咁其實我就係我叫 Money 啦 ，Money Chin 啦。咁啊上年就做咗 PLC 啦。好，咁啊介紹下自己啦，就係我其實就嚟咗富衛，應該今年就第4年，係啦。然之後，我本身咧其實喺舊公司咧轉過嚟嘅，咁我舊公司係 BM 仔啦，咁啊過到嚟咧其實都升咗幾級，咁啊我諗大部分嘅同事咧其實認識我咧都係知我即係跑數啊或者跑單數啊咁樣啦。咁點解我即係今日會講PLC 咧？其實我覺得即係如果我都去請人，大家都冇乜藉口話忙話要做數唔請人啦。好。嗱，首先咧，嗱呢張相咧就係真係好多年前，10幾年前啦。其實咧，我係由 day one 開始，我已經係想請人。又調翻轉講，其實我入保險業咧，其實我主要咧係想做一個team building 或者 management 方向嘅生意嘅。咁啊，基本上我第一日已經開始啦。咁我其實呢兩個就係我舊公司啦。我入職第一個月已經請咗㗎啦。咁啊我最高咧個紀錄咧，其實一年請30幾個人嘅喺舊公司。自己一個係啦，咁當然唔係一個一個見啦，可能一 group 一 group 咁樣做啦。好，咁我想問下，2025年大家如果係冇做過 recruitment 呢個動作嘅，可以舉一舉手。嗱，咩叫冇做咧？唔係咁樣喎，即係你話有冇 sell 個單？唔係咁樣就叫 sell 單喎，即係唔係你係咪有冇興趣入嚟啊？唔係，呢個唔係叫 recruitment， 係真係坐低同佢傾。有冇人係冇做過呢個動作嘅？25年冇理由喎，上年我見到唔係個個都請人嘅喎，係啦，咁啊調翻轉，上年有做呢個動作嘅舉手。OK，咁都幾多，係啦。咁其實咧頭先阿望就講咗好多點解會請人啦。咁我其實同佢調翻轉，不如我哋傾下點解唔請人？點解唔請咧？點解冇做到咧？第一樣嘢係唔識點做。係啦，我歸納咗3個原因。嗱，如果當你唔識點做嘅時候咧，其實 step one 咧係要揾上線啦。咁好啦，跟住咧其實有好多人就話我唔識點樣做啊，上線又冇教。其實咧大家可以真係上下富衛嗰個網，係啊，呢個係商學院入邊咧，其實有一紮嘢咧係可以幫到手嘅。我建議大家真係睇一睇，有一啲咧我撳入去咧。其實我發覺原來係乜都有，係啦。咁如果大家真係因為唔識做而冇請人咧，我建議大家睇一睇。好，第二樣嘢咧就係喂，咁我都唔知請人有啲咩好處啦，係咪？咁我解決方法 step one 都係揾一揾你嘅上線去傾一傾。但係 step two 咧呢個富衛咧其實有好多嘅片咧，基本上佢所有嘅 seminar都有拍片，而佢拍嘅片咧，基本上所有都抌晒上網嘅。咁呢一個咧，你可以睇到上邊入咗呢個 link 咧，其實就會見到阿大佬喺度，係啦。咁啊50幾分鐘嘅，大家阿大佬會你如果你同佢熟，可以叫佢喺你面前講一次啦。咁但係我估佢都唔會。咁但係如果咧，你係真係想知我請人有咩好處咧，我其實我極度係建議可以睇翻啲片，係啦，50幾分鐘應該可以解決晒你。即係唔知請人有咩好處。咁第3個咧，亦都係我聽得最多嘅係咩咧？就係我都未係乜乜乜，我都未係 MDRT，我都未係 COT，我都未 UM， 我都未 BM， 我點敢請人咧？大家知唔知第一個步驟係咩啊？我經理。係啦，其實唔係，俾你估到仲得了嘅。大家有冇人知呢個係邊個嚟㗎？知唔知啊？知嘅舉手。真係唔知啊！其實我都唔知佢係邊個嚟。呢個知啦啩？呢個係費達拿網球一哥。咁隔離嗰個係邊個咧？隔離嗰個咧，其實係佢教練嚟嘅。
個代表性係咩？就係你如果你係覺得喂我仲未夠料去請人啊，或者我仲未去到邊個水平去請人咧，其實你睇佢就得㗎啦。你覺得呢個人即係一個唔知咩人，會唔會好波過費達拿？唔會啦，係咪先？但係費達拿都要請佢做教練，代表咩咧？其實就係你未必一定要去嗰個水平啊。你可能有某一啲嘅特質咧，其實就可以開始請人。譬如果你跑數叻嘅，咪教佢跑數咯；如果你請人叻嘅，咪教佢請人咯。如果你覺得你係一個 caring 嘅人，其實一個新入職嘅人係需要一啲好 caring嘅人去不斷去街佢，不斷去體貼佢。咁呢個咧其實好多一啲manager training 都會用到嘅例子嘅。咁我琴日就專登揾翻其實有邊個啦。基本上佢所謂教練都冇佢咁好波嘅，但係佢請好多個教練去幫佢去成為第一。Conclusion 係咩咧？Conclusion 就係 just do it。呢個係 Heta 咁樣唔喺度，係啦 ，just do it， 係啦，做啦，你做咧其實就得㗎啦。好，既然阿望頭先講咗話，點解佢去請老公啦？因為佢想上呢個嘅廣告啦。呢個咧其實我唔喺度，係啦。呢個咧其實主要係講緊2024年請人嘅。我2024年咧，我唔係一個 ERC，都老實講，我係好少可係上唔到廣告嘅，係 ACT。但係呢一個咧，其實係我覺得我突然間係好想上，但係上唔到，係啦。咁點解我24年唔係 ERC， 但係25年就變咗 PERC 咧？其實就係一個心態，就係我要請人啊，即係我做唔到嘅嘢，我下一年要做翻。你唔知會唔會 ACT 11週年又有㗎嘛？係咪？咁我就25年咧，其實我發奮就我要請人，我要請人，我要請人。咁好似我一開始講啦，其實我唔係一開始 aim PERC， 只不過我一開始 aim 係要請人，請下就變咗 PERC。係啦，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我發覺到咧，其實我24年點解唔請人咧？係因為我覺得我嗰一年咧，其實我好多 direct 啦。我嗰一年咧，其實好想我嘅 direct 請人，但係最後都係冇乜點請。我發現到就係原來你唔做咧，其實你下線嘅嘢都唔會做。係啦，你唔做嘅話咧，其實啲下線見到喂你都唔做啦，咁點解我要做咧？咁所以其實我25年咧，我做先嘅，係啦，我 keep 住做。咁我見到其實有啲唔同嘅就係、個氣氛啦，團隊嘅氣氛啦，其實真係會有請人嘅氣氛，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係 manager 嘅話，如果你想你下線做啲乜，你做咗先，你 keep 住做咧，其實佢會跟住你做，係啦。好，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我覺得幾緊要嘅就係個 recruit 嘅 mode。我覺得在座有啲做生意好叻嘅，會有做生意嘅 mode，即係譬如一個新嘅人去問你一啲 product 嘅嘢，你會好容易講到俾佢聽。但係你冇 recruit 嘅 mode 咧，其實你係會講唔出嘅。咁 recruit 嘅 mode 包括啲咩咧？其實第一就係要熟讀一啲叫做招募嘅話術啦，即係你會識講 PF， 你會識講 medical， 隨口都講得出嘅。但係你要講一個招募嘅話術咧，其實唔係好多人隨口講得出。你要 keep 住去訓練咯，你要 keep 住去講咯，咁你就會熟㗎啦。好似你簽單咁樣。第二就係你要識介紹自己嘅團隊啦，即係如果唔係人哋頭先話望話，你係咩 team 啊咩 team，你唔識講咧，其實你都唔會吸引到佢嘅。即係阿望可能講咗100次，咁其實佢就好熟啊，背都背到啊，或者係倒轉都講到出嚟。咁呢個好緊要啦。第三樣嘢就係你要有你嘅熱誠咯，係啦，即係你要 show 到俾你個 candidate 知就係、是，喂我真係好有熱誠去請人，我真係好有熱誠去 build team，呢個都係好緊要嘅。其實佢會 feel 到成件事嘅，係啦。咁我又做啲例子啦。咁呢條係即係呢個係我哋條 team 啦，我哋叫 unit team 啦。其實上年咧，我哋都原來係搞咗好多活動嘅，咁但係啲詳情就唔講啦。跟住咧就一啲嘢係，我覺得大家如果真係想 build team 咧，要開始諗，就係你嘅 vision，即係你要俾你嘅 candidate 知道就係你究竟想點啊？你
搭一架巴士，即係譬如你去打個巴士，你都要知佢嘅終點站喺邊，係咪？譬如我喺柴灣，我要去到深水埗，咁你要搭118啦，係咪？即係你要知個終點站喺邊啦。好多人咧其實未必係一齊去終點站㗎，可能佢喺紅磡就走咗啦，但係你個路線要啱咯，即係你要俾佢知道你個路線喺邊，佢喺中間走，但係你哋一齊去出發，係啦。好少人係個終點站一樣，但係你嘅方向要啱。如果唔係咧，其實你可能你係去咗第二個方向。咁所以咧，如果大家真係想去建立一條團隊嘅話咧 ，vision 係你而家要諗嘅嘢。即係我哋嘅 vision 就係咩咧？因為我哋係做好多保障型啦，其實我哋嘅 vision 就係做業界第一嘅團隊。第二個就係 mission 啦，我哋而家 keep 住係做緊啲乜嘢啦？係啦，呢個係即係我哋嘅 mission 啦，即係點樣去用保險去解決一啲客戶嘅問題啦。係啦，呢個係打卡嘅嗱，大家嗱嗱聲 follow 啊，係啦，呢一個咧，其實大家如果有去睇我哋即係嘅 team 啊，或者係我哋嘅 friend 咧，見到係呢年咧或者呢幾個月咧係出現咗好多唔同嘅變化嘅，係啦，點解咧？就係其實我哋會多咗好多一啲 social media 嘅元素，呢個都係我哋嚟緊會做嘅嘢啦。係啦，會做一啲海報啊、影片啊呢啲啦。我嘅願景啦，就係由我個人做嘅嘢變成人人，即係我做緊嘅嘢，我如果 copy 到條 team 咧，其實就係我嘅願景咯。好啦，去到呢度咧，其實我好彩阿望都講咗好多時間，咁我就可以講少啲。呢度咧，其實我有少少真心嘅説話咧，想去同大家去 share 下啦。頭先阿望都講咗少少嘅。ACT1000咧，其實唔係一個口號，亦都唔係一個結果，係一個里程碑。因為如果1000嘅話咧，其實好快就有人過。即係如果我哋 keep 住1000， 3年5年之後，可能有好多 team 已經過1000。但係咧，其實如果我哋想係長居 FWD 第一咧，1000係唔夠嘅。但係1000係一個里程碑，我哋要實現。如果我哋 keep 住1000嘅話咧，其實我哋其他區咧會越拉越近。即係我唔知大家新入嚟嗰啲咧係咩感覺啦。其實好多時咧係因為我哋係副衞第一，咁所以係有個大樹護蔭住嘅，即係新入嚟嘅同事。我講下我自己啦。咁其實我自己咧其實係第二間公司轉過嚟啦，係第二間公司嘅細 team 轉過嚟啦。咁其實我嗰陣時望住一條最大嘅 team，我係咩感覺咧？就係哇好嘈，第一樣嘢好嘈。但係第二樣嘢咧就係點解佢哋有嘅？點解佢哋乜都有嘅？點解好似有啲唔同嘅？點解佢哋好似講自己團隊個名都大聲啲嘅？係啦，咁我轉過嚟之後咧，其實我係深深感受到第一係有啲咩嘅好處，有啲即係我覺得啲 agent 都係打橫行少少嘅。如果你係攞住第一呢個名銜，我覺得我係一個嘅運動員嘅心態啦。我覺得得第一同埋唔係第一，第二、第三、第四咧，其實冇意思。如果大家係想我哋 keep 住呢個優勢咧，其實 ACT1000咧係我哋今年一定要做到嘅嘢。所以咧嗱，呢句我有啲驚，講唔講好咧？都係講埋啦。所以我哋而家要做嘅係咩咧？就係我哋要拉開我哋同第二嘅差距啦，同埋令到佢哋即係令到其他樓層嘅安分守己去爭第二咯，係啦。咁啊，最後啦，我哋俾少少氣勢啦。咁啊，不如我問啲問題，如果大家想嘅答上好唔好啊？好。大家想唔想繼續有最多嘅 incentive 啊？大家想唔想有着數都益我哋先啊？大家想唔想所有 function 都係我哋坐最前啊？大家想唔想我哋落到去話我哋 ACT 其他 agent 有其他一啲羨慕嘅目光啊？想唔想其他 team 連車尾燈都追唔到啊？咁所以咧，最後啦，
係，最後仲有一張。最後啦，今年大家一齊 ERC 啦，多謝。唔該晒 Double M。係啦，咁記得自己搭個相。係啦，唔好意思 ，Step Raymond，交俾你哋。